哦，熱辣辣，好好食啊，好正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到陳師奶嘅 channel。今日咧我就再嚟到南平嘅來記雞煲。咁上次咧我就食佢個榴蓮雞煲啦，同埋嗰個唔止無蠔嘅去濕雞煲啦。咁咧最近咧就知道佢出咗一個新菜品啦，就係呢一個窯雞。咁就嚟試一試啦。咁另外咧啫煲嘅啊，睇下而家咧我就啫煲啦，同埋個窯雞，咁就睇下咧一陣間咧好唔好食先。個窯雞咧送到上嚟啦，熱辣辣，攞出嚟先。入邊有個臘味煲仔飯，睇到呀。呢一個咧係直情一個嘅窯煲入邊咧，先落飯啦，同埋少少臘味同埋個雞腎啊。咁之後咧就會將個雞咧就喺嗰個飯面咁樣咧，去用個魚啦去即刻咧去逼熟咗隻雞。咁變咗咧，其實呢個飯咧一定係將所有嘅精華咧落晒，因為啲雞汁全部都會落晒去個飯度，真真正咧原汁原味咧去食咧嗰個雞咧。好啦，我哋嘢食嚟齊晒啦，頭先就有個窯雞啦，咁就攞咗出嚟就剪到噶啦。咁咧我哋急不及待咧，係要試咩？唔係試個雞先，係試佢呢個精華。好好味，係非常之好味。因為佢本身個雞佢醃咗，佢有個雞腎嗰啲啦、雞雜嗰啲啦。係有個菇好嘅味，香菇好嘅味。咁我係唔需要食所有飯都覺得好。多飯啦，係未去到煲仔飯㗎。因為我形容係似啦，有時我哋用電飯煲整嗰啲有味飯，介乎飯同煲仔飯嘅之間。我覺得冇臘味飯咁鹹。都冇臘味飯咁鹹，因為咧，有啲冬菇啊、葱啊，全部都係個雞嗰啲味啊，係啊，好好食。呢個好味啊，啱嘛？好嗱，窯雞試完個飯，我試個雞啦。個雞咧係醃鹹咗嗰啲嚟嘅，先醃鹹佢，再攞呢個窯咧去焗熟佢。好彈啊！呢個係寫住咧跑生嘅，係好彈啊！但係佢彈牙咧，即係有啲我成日講以前咧，咪成日都話要食走地雞嘅，但係嗰啲走地雞咧好韌㗎。我咧睇我哋雞咧係啱啱好，咁咧係。嗰皮好靚，同埋咧，因為佢係走地啊，有應有嘅肥，但係我哋平時食嗰啲生黃雞咁多黃油脂肪，咁變咗所以咧，我食呢個飯嘅時候咧係一啲都唔肥嘅，即係比起你食臘味飯入邊覺得好油啊嗰啲煲仔，呢個係真係一啲都唔油。同埋佢個皮好薄㗎。係啊，都好食啊！有啲似啦，我哋以前細個咧，會有啲買咗啲雞髀翻，就會醃鹹佢，就咁蒸熟，我嚟送飯，就係鹹鹹呢個皮係偏鹹嘅，嘅鹹嘅外邊就會再鹹少少，咁就擺喺個飯面度蒸，好食啱啱好，好味啊，個鹹係好。好啦，出邊咪好多時食鹽焗雞嘅，但係咧佢會攞嗰啲懷疑我哋咩咧，成個面咧搽勻晒，唔好食。呢個咧真真正正係咩咧？我哋細個我鹽拖勻晒成隻雞，然之後咧嗰種嘅鹹。係唔係雞？唔係鹽焗雞粉嗰啲鹹。係，好食呢個，好正。呢個咧就係啫通菜啦，咁就啲上爽喎。我見佢軟軟地咧，我見佢咧嗱軟軟地咧，我以為佢咧會過腦或者立佢，唔係喎爽喎。錯，同埋咧佢個蝦醬咧香而不鹹。有時你喺出邊食蝦醬咧嘅嘢咧，佢會重手咗，個蝦醬會好鹹。呢個係香，但係唔會鹹。呢個咧就係啫脆魚腩啦，入邊有脆肉魚腩啦，有啲葱、洋葱咁樣。好啦，食個脆肉魚腩先，好爽脆，真係都幾好。佢全部都係腩位，變咗係冇乜骨，好香。可能落咗少少豉油啊、葱啊、洋葱去爆佢，所以咧都好香口。滷水雞腳試下先，呢個豉油雞腳好食喎。呢個咧有豉油味啦，有甜豉油，好香啊！佢嘅豉油汁嚇，我覺得雞腳好食。呢個係新鮮雞腳，今日啦嚟咗試佢嘅窯雞啦。是日嘅 MVP 咧，一定係呢一個飯。點解？個雞你醃個雞咧，所有嘅精華喺晒入邊，而入邊有冬菇啊、雞腎嗰啲咧，所以其實個味道係最正。係啊，大家不要諗住佢有個魚喺度係煲仔飯，不是煲仔飯咁，係挨近咧煲仔飯同有味飯嗰個質地係中間。咁個雞咧好食嘅，佢醃到鹹到啱啱好，係鹹雞嚟，咁同埋彈牙有雞味。啫煲嗰啲都夠鑊氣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咧不妨咧可以試下呢個窯雞，但係記得，因為咧整咧我嚟到咧都起碼等半個鐘以上嘅，所以如果真係想嚟食咧，最好打個電話去預訂咗先，因為咧佢哋真係要時間去煮嘅。咁如果你話你想嚟到一食咧，就一定要預訂，如果唔係咧就要等㗎啦。咁我今日咧就介紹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個分享啦，拜拜。